咦，咁我咁聽你講法，如果我真係有個不孝仔，我又真係決定遺產1蚊都唔分俾佢嘅話咧，咁似乎啦，咁可能就要早啲部署啦。其實都要㗎，因為到時候如果 keep 住俾錢佢哋使嘅話咧，到時候佢哋真係有機會喺遺產拎錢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唔想佢哋拎錢嘅，咁就慢慢陰乾佢啦，要即係每個月 cut 少少，每個月 cut 少少咁樣 cut 下唔覺咁樣，即係起碼到時候唔肉赤啊嘛。咁除咗即係陰乾佢之外啊嚇，咁喺法律嘅一啲文件上面有冇啲咩要注意嘅咧？其實都要注意㗎，因為通常嚟講啦，即係寫遺囑本身啊，就通常嚟講簡單啲嘅，即係寫個內容上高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去律師樓又好，定係還是可能自己準備都好啦，即係可能要留神啦，就要睇一睇會唔會有機會要寫定一啲隔離嘅文書咁樣成啦。即係未必要寫平安紙上高嘅，咁但係咧始終留翻一個記錄就係話，到時候如果喺呢個遺囑上高有啲人係冇分錢嘅，點解唔分俾佢？即係有好多唔同情況嘅。即係啱啱講啲不肖子嘅咧都幾真嘅，因為之前都有試過咧，有個婆婆啦，咁上到嚟喺度簽平安紙咁樣，冇分俾個仔，淨係分俾個女嘅啫。即係問翻咧，